想坐咖啡廳躲開人煙，共你聽下交唱片，想向能面對面直接一點，然後想掉手機表氣油畫，沒有 WiFi 只得。Hello 洪子欣，咁呢，仲記得呢，當初呢開門見到你嗰一刻，就見到呢個女仔，哦，呢個就係表妹啦。咁呢，不過嗰陣時呢，開咗門之後呢，我又冇諗話呢個女仔係要點樣發展啊定點啦，真係純粹傾下，覺得好投契，好舒服。咁認識咗10日之後呢，我覺得真係唔想錯過呢個機會，咁所以就好勇敢地向你表一白啦。咁一齊咗之後呢，到依家雖然只係3年嘅時間，咁但係我哋都經歷咗好多高高低低啦，一齊讀書啦，一齊去新環境工作啦，搬出嚟住啊，去旅行啊，養 Creamy Choco 啊，都建立咗好多我哋獨特嘅回憶啦。真相只有一個，洪子欣就係我老婆。咁你又記唔記得我嗰陣時畫過一張嘢呢？就係屋企有張紙呢，一條直線同埋好多曲線呢。咁其實我真係諗嘢呢，冇諗咁多啊，真係純粹一條直線咁樣諗嘅咋。咁好對唔住啦，我都成日令到你喊，令到你咁激氣要催我去鬧我。咁我都知道好多時因為我嘅問題先令到你好難受，都事後孔明咁樣發現如果當初做咗嘅話，咁係唔會令到你咁唔開心。咁我都喺度同你講，真係好對唔住。身體健康，開心，日日都要開心，白頭到老，同埋做個好老婆，知唔知啊？唔使講，得㗎啦。感謝你冇排到我哋，仲可以做到 friend 添。之後出嚟返工又一齊返個好短嘅時間啦，然後又見到你而家開開心心啦，祝你之後都幸幸福福。我諗過我哋可以一直 friend 落去啦，同埋我哋仲未去 grad trip 咯。我想我哋之後一齊去旅行咯。我哋下次5個人可以啊，5個人咯。之後同 Eric 開開心心啦，咁有咩就揾我哋啦，我哋都會幫你嘅，放心。
一定要越嚟越靚，跟住一定要身體健康，行路唔好仆親，仆親要記得揾我。係咯，最緊要身體健康。係，如果你俾客人同我哋講，我哋一定會拆你噶。祝你新婚愉快，三年抱三。咁雖然我依家都仲係好豬隊友，但係希望今日之後我哋新生活嘅開始，我都會打醒12分精神，繼續努力學習去成為你嘅神隊友。咁希望你今後餘生都可以俾我守護你、照顧你、陪伴同埋互相支持大家行每一段路。都希望你可以繼續提醒我，俾我做你最好嘅朋友，做你餘生嘅伴侶。洪子恩，我愛你。想抱緊你，任由時間過，輕輕的唱情歌，心境平和，蜚語流言不想聽太多，請確保你未來陪我過，就算日子不好過，未忘記愛，未忘記有人苦苦撐住。雖然我哋諗嘢，可能我成日都諗得好複雜，咁不過無論係你係直線定我係曲線，但係最緊要我哋最後都去到同一個終點。希望我哋以後落嚟嘅日子都繼續多多指教啦。吳國希，我愛你。相處一輩子，仍像當初。想抱緊你，任由時間過，不管一切風波，不管如何，只盼能和你幻想更多。請確保你未來陪我過，就要每天好好過，亦全靠你，就到我背後這麼愛惜我。講到這裏，當你開收時，紅唇漸開，低聲細語，仍然是當天一句我願。